上個禮拜去咗潮汕3天團，今日咧2月3號星期二就去廣州清遠2天。咁啊，第一站嚟到廣州呢個西華路，哇，係好多嘢食，真係好多嘢食，成條路都好旺，好多人，想食咩你都有，仲有好多餅啊，好多零食，嗱，好似呢度有雞仔餅。頭先我見到有啲賀年嘅糕點啊，咩糕啊、煎堆啊、笑口棗啊、豆沙角啊都有。咁我應承咗個 friend 咧，我都去買啲過年嘅嘢俾佢。嗱，好似呢檔啦，好多餅仔啊、雞仔餅啊、角仔啊。頭先我見到有啲煎堆都好靚，真係要買啲應下節，平靚正。嗱，好似呢檔又有嘢食，因為成條街都好多。嗱，咁啊呢度有煎堆角仔。頭先我見到有個煎堆好大個，大約係直徑有10寸啦，68蚊實心嘅。嗱，呢度又有新疆嘢食，哇，好多咩豬肉包啊，好多人排隊買茶葉啦。啊，呢度咧又賣嗰啲糕點啊，豆沙角，我最中意食豆沙角噶啦，煎堆30蚊1斤。仲有咩非物質文化遺產啊？林師傅東北大餅，港式飲嘢啊！港式飲嘢就唔使度飲啦。甜品，哇，係蜜雪冰城好平啊啲嘢，可能幾蚊杯啊咁樣。厚街奶粉、燒鵝奶粉，哇，好多過年糖果。豬肚雞煲、脆皮魚仁、金沙鹹蛋黃雞翼、白切雞、鐵板啫啫。真係，你睇下幾旺啊！喺度住就死梗啦，大佬。住1個禮拜肯定肥2磅，住1個月肥10磅。再住啊，膽固醇、糖尿病都嚟啊！唉，唔掂啊，玩下得，不過睇到都開心啊！你睇下，係咪睇到開心啊？糖水檔又多，嘢食又多，唉，真係好旺，咩都有。諗住嚟到廣州啊，睇下有冇個舊同事睇下啦。有個舊同事識咗成30年。啊！點知佢又出差去咗義烏。唉，呢度又有冬菇海味，你睇下，你喺度住，唔肥啊有鬼啊真係。呢一店煲仔飯，咁啊試下啦。佢寫住30年專注煲仔飯，又寫住勁正靚。食完咗之後，食咗一半我就唔食啦，都唔係煲仔飯。係唔好講啦，總之就請都唔食啦。去食第二啲飯咧，又走咗嚟呢個咩辛亥革命紀念館，咁啊好大下，不過就唔好彩啦。想影下都唔得，原來裏邊係唔俾影視頻，只可以影相。算啦，跟住我問點解，原來係國家規定，唔係呢度呢啲友仔規定，係國家規定，冇辦法啦。影酒店嘅，今次真係要影一影。呢間酒店咧都唔係影嘅，都唔影啦嚇，好亂俾我哋整到。呢間酒店咧就新裝修，咁就用啲料啊好乾淨，好新。用啲料又好好，啲木啊，即係呢啲木框啊都好好，啲床啊、被啊、毛巾啊、瓷磚啊，全部新，好乾淨。即係你入到去咧，會有一個好舒服嘅感覺，即係好 warm， 好舒服。咁啊，
熱水又好夠，洗手盆啊、水龍頭啊、沖涼花灑全部新嘅，水又足，又好熱，又夠大，要幾熱有幾熱。不過我就唔會開到好大嘅，浪費啲水啊，係嘛？同埋沖完就算啦，就唔會話淋，即係嘥晒啲水，環保啲啊，唔好浪費。不過真係好好，呢間酒店好舒服，我都好少影嘅，我第一次影。今日第二日朝頭早咧，就嚟到清新區嗰啲農貿市場地攤啊，好有特色嘅。佢係逢1、4、7就開市，即係唔係星期一喎，係1號、4號、7號啊、11號、14號、17號咁樣，1、4、7開市。其餘咧唔係唔開，好少。所以今日應該係最旺嘅。今日係4號，真係好多人喎。頭先行入嚟嗰陣時，有個喺出邊賣嘢嘅姐姐，佢又話：誒，裏邊好多特色嘢啊，當地特色嘢啊，你睇下啦。呢度有一間超市，就係惠康加百佳，就係叫做惠佳。哇！成地都係糖室啊，仲有青蛙，有龜，唔知幾錢呢？哇！好大喎呢度。2兩半啦，10蚊雞。係啦，2兩半啦，10蚊雞啊！哇！我聞到一陣好大陣嗌鳩味啊！有呢啲糕喎。要幾多啊？得㗎，得㗎。有1斤啊。都好多過年嘅糖果喎呢度。真係好多人啊！咪茶葉嘅又有。哇！係咁多嘅，行到上斜路都仲好多賣菜喎。你再食翻呢啲照一照，一樣。前邊都有冰糖葫蘆賣添。我啲就熟鴨生㗎，老闆。哇！好大粒龍眼乾，有臘肉，25蚊一斤。啊！呢度俾我見到個金牌蛋散，勁啊！我哋有一個鐘頭嘅時間咧，行呢個市集，真係好大。其實1個鐘頭真係好問水啊！有興趣行嘅就一定唔夠嘅。晏晝食飯，我哋離開咗嗰個市集，嚟到呢間餐廳聚豪酒樓啊！呢間酒樓咧嚟過幾鋪㗎啦。我記得咧之前咧門口啊停咗架嗰啲3輪嘅電雞，咁我仲話佢嘅水撥咧，原來揾隻手搞下嘅，好搞笑。但係嗰兩架3輪車咧已經唔喺度啦。今次食完飯出嚟影一影門口，都仲係呢檔嘢仲喺度賣緊嘢。我睇佢都係專做嗰啲旅遊團㗎啦，呢檔嘢。咁啊，睇下有咩睇先，好似話有2個展廳睇嘅。有啲以前嘅織布機，咁仲有啲
圖畫喺度介紹點樣紡織。呢啲應該係耙田啊，耕田嗰啲揾牛拖住嗰啲嘢。呢個就應該係打谷嘅。啊！呢度啲木頭豬仔咧，以前啲木頭豬仔幾得意喎。即係佢唔見我工嘛，淨喺個檔口度用上下休憩褲，摺咁啊！好靚㗎啦，呢啲布衫。哇！呢個琴好細個啊，但係佢係真琴嚟嘅喎。呢個仲細，我諗都係高2尺零。呢度仲有好多啲騎馬仔啊，搖下搖下俾細路仔玩，好多款式。呢度都好多算盤啊。呢度有好多把尺組成嘅。有2個廳，咁好快都行晒，都係睇啲舊嘢啊，農耕嘢啊，有啲婚禮習俗嗰啲啊。咁但係入門口嗰陣時咧，有幾個啲義工着住件紅背心，冇錢嘅喎。咁好細個嘅咁啊，咦你唔使返學咩？咁原來佢哋咧就啱啱今日開始放年假，咁就佢話咧就冇錢嘅。哦，咁政府定咩㗎？佢話係啊，都算政府啊呢度。咁我話咁你做義工冇錢㗎？冇錢咁有冇車錢啊？咁啊，佢話冇㗎。啊，車錢都唔津貼嚇，飯錢都冇㗎喎。我話咁點解要做啊？點解唔喺屋企睇下電視打下機會仲好，讀下書？佢話原來有分嘅，點樣計分咧？就係你做呢啲咁嘅義工越多咧，第日咧你又可以入黨，入咗黨之後咧，你又可以考公務員，就容易好多啦。冇呢啲分咧，唔夠儲得分少咧，就冇得入黨，咁即係考公務員都唔使考啦。行完呢個博物館咧，都開車返深圳啦。總結一下今次嘅2日遊，就係個酒店咧好新淨，好舒服，啱啱裝修完，裏邊所有嘢都係新嘅，毛巾啊、床單啊、浴室啊、廁所啊，乜都新，好舒服，乾淨，空氣都唔錯。熱水有幾熱有幾熱，不過唔好浪費啦。如果大家嚟呢個旅行，沖完就算啦。咁啲嘢食咧可以唔係特別好食，但係唔會難食，絕對食到。有雞、有鵝，係嘛？有魚、有肉、有菜，可以啊。咁啊，旅遊巴舒服啦，啲位都闊，有安全帶啊，係嘛？咁都要攬啊，年尾交警啊會捉得嚴啲。咁至於個團費咧就非常超值，值到都唔係好信噶啦，68蚊，68蚊加80蚊一日嘅導遊小費，咁你都係220幾啫。玩2日，有呢個墟市，即係今朝個墟市，淨係佢行個墟市同住個酒店啊，我自己覺得就值翻晒啦。仲有琴日個景點啊嗰啲咧，係咪好抵啊？咁啊，值得推薦呢個團8達，不過團號啊唔記得，自己去睇下啦。唔知68定78，我報嗰陣時候68，而家唔知好似78。2月26，我又報咗2日團，到時再同大家拍下片先。拜拜。講漏咗一樣嘢，今次呢個導遊呢，阿靚仔呢，都好細心喎。每一次落車呢，佢都真係喺個門口度扶住啲長者，因為始終有啲長者行路又唔係咁好啦，膝頭哥唔係咁好。佢真係扶啊，唔係扮下嘢咁想扶嗰種啊，真係佢會扶你嘅。又細心
人又 nice， 唔錯，咁啊值得讚。咁我哋個導遊咧叫阿海，咁啊要讚下先得嚇，人又好 nice 嘅，好有禮貌，對於長者又細心，係嘛？